竟然啊！我哋嘅70集，明明上一集咧，咁啊係啦，大家好啦，歡迎嚟到屌氣級啊！好悲慘地，我哋本身上一集我哋估第70集，我哋係會俾呢個唔知係逆轉下半場啊，定係尋秦記？點知我哋最近啊睇咗一個新聞啊，發現我哋本身預定啊會入戲院睇啊，加埋我哋有個聽眾咧，就有喺留言區度同我哋講嘅，係嘛？係我記得佢有同我哋講嘅，好似係咪熱手師兄啊？好似係熱手師兄嘅話，佢睇咗呢個驅魔龍族馬小玲喎。竟然係咁，我哋今日咧就都睇埋啦。係咁，因為呢套本身咧係我哋因為知道咧係，其實我哋都睇過，唔知係維基定係乜嘢，都睇過一套即係會上映嘅，即係仲未上映嘅電影 list 嘅。咁呢套咧，其實我哋係等緊上戲院嘅。點知好不幸地咧，佢就一嘢就去咗呢個即係唔上戲院啦，放棄排期上映，直接就出咗喺呢個串流平台度上啦。咁啊，有啲可惜，我都有，即係唔會喺都唔知話係可惜啊，定係可幸啊？嗱，我覺得係好彩嘅，我覺得好彩嘅。不過我哋係未自我介紹，係咁啊，我哋節目主持人癲馬，我係病毒，係啦。咁啊，係啦，估唔到70集竟然係獻咗俾呢套戲啦，《驅魔龍族馬小玲》係呢套係改編自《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即係亞洲電視曾經紅極一時嘅電視劇。係，仲有我哋大家最中意睇嗰啲 GIF 榜啊，係平時成日都有個 GIF 榜，大家最中意啊，就係呢個三浦一夫咧，係攞住一把日本刀，係咁劈，喺度一邊劈一邊前行啊，係，然之後大叫咗一句口號出嚟，係啦，咁亦都係成為一個邪典嘅經典嘅 GIF 嚟嘅呢張係，咁亦都好多人引用呢套戲啦。呢套戲就即係我和僵屍有約會，我唔知你有睇幾多啦，即係跌 TVB 唔係亞視嗰陣時啊 ATV 播嗰陣時啊，唔知你有睇幾多啦，因為我睇嗰陣時都係好細個嚟嘅啫。咁我都係，其實我嗰陣時係都冇特別追過嘅。OK，因為嗰陣時即係細個唔知點解有時會開咗亞視睇到某啲片段嘅啫。係，但係你話 exactly 成個古仔由頭到尾追一轉，我就未嘅。其實嗱，我睇嗰陣時咧，因為細個啊，所以嗰個記憶唔係太多啊。即係點講咧？大概知佢噏乜嘅，但係細節唔多記得㗎啦。係啦，咁就呢一套《驅魔龍族馬小玲》咧，就好明顯咧個劇情上係完全同佢唔同嘅，係另一個古仔嚟㗎啦。嗱，等大家如果太有幸啊，或者真係真心想回味下以前呢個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嘅嗰種味道咧，就建議睇翻。就請你睇呢個即係當然你都係對我和僵屍有個約會有興趣或者懷舊，你先會走去睇呢套《驅魔龍族馬小玲》嘅啫。坦白講，咁你若果係想揾翻嗰陣味咧，就請你睇翻舊嗰套，去串流平台度睇一睇啦，睇下你會唔會揾得翻嗰種味道啦。但我哋暫時就唔評論住，因為我哋未到讚屌環節啊嘛。係啦，咁啊，講多少少題外話先。我印象中啊，呢個我記得呢一套《我和僵屍有約會》ATV 版咧，以前係有杜汶澤噶嘛，金正宗啊嘛，做元武童子啊嘛，佢好似係冇錯，係。但係呢一套又好似唔覺有，呢一套好似唔要金正宗個角色，其實好奇怪啊！因為我唔知點解睇維基嗰個casting list 裏邊咧係有呢個角色嘅喎，而且係沈嘉琪做嘅。但係其實因為我之前立過下眼咧，因為啲新聞爆出嚟，佢話沈嘉琪有份拍呢套嘢咧。其實我諗，其實佢都幾啱做，佢都幾啱做金正宗呢個位嘅，我覺得，即係佢嗰個氣場都幾啱做。即係你可以現役嚟講啊，你要揾翻接近杜汶澤咧，即係杜汶澤做嗰個金正宗就係，即係《頭文字 D》入邊個阿木嚟噶嘛，即係嗰款傻下咁樣，
但係關鍵時刻又有啲用咁樣嘅角色。咁沈嘉琪個氣場係似嘅，我覺得都 OK 嘅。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揾沈嘉琪咧，我諗唔到邊個。我真係諗唔到咩？陳湛文咯，但係陳湛文嗰個外形又個外形就太頹啦，又好似唔係好匹到落去咁。係，但係我嗱，即係每個即係演員都有佢自己擅長演嘅角色噶嘛。但係我覺得陳湛文咧做一個社會邊緣人啊，或者做一啲好頹廢嘅角色咧，佢真係一流。佢真係一流，我覺得。即係由佢拍呢個係咪嗰套三夫？係。跟住到我哋之前睇嗰套啦，白之下。白之下啦，跟住內幕啦，內幕都有。係佢做呢啲頹廢角色咧，邊緣人角色係 OK 嘅，真係。即係你睇得出佢真係好似嗰啲走投無路嘅人嚟㗎。睇啱做嘅，係真係啱做嘅，其實佢係。咁就亦令我有啲失望嘅，因為冇金正中呢個角色咧，套戲嗰個感覺就爭好遠。即係宣稱話原班人馬啊嘛，你原班人馬又冇杜汶澤，唔會揾到杜汶澤啦。佢而家呢個狀態唔會揾到。又冇尹天照，你老母又冇杜汶澤。你叫出翻頭啲二啊，你都揾唔翻杜汶澤出嚟啦。唔係你揾到杜汶澤都仲有機會啊！揾周杰倫陪你癲先難啊！你仲要揾埋希哥喎，你仲要揾埋希哥出翻嚟喎。余文樂咯，仲有余文樂都難請啊！可能都仲有機會，但係希哥個樣已經變咗啦嘛，老咗啦嘛。杜汶澤個樣都仲 keep 到，但係希哥個樣都搞唔掂。周杰倫都肥咗啲，周杰倫肥咗啲。喂，咁冇所謂嘅，揸車啫，唔使睇，唔使爆晒肌肉嘅係嘛？係嘅。陳小春做翻個角色都 OK 嘅。係。揾 B 哥做翻油站老細咯。唔係講真，兩個老嘢係真一定做得翻㗎啦。因為鎖咗年紀啦嘛。係你揾阿黃秋生同埋佢，同埋阿 B 哥係冇問題呢個。我聽之前有個嘉利台啊，都似啲又係黃秋生啲訪問，好似話佢開始都停產啦而家。係確實，即係拍戲開始停產。其實有一套嘅，但係佢唔知上唔上。邊套咧？黃秋生有到台灣片係咪自殺通告？係。佢係不過係佢唔知上唔上香港啫。係台灣好似上咗。但另外好似嚟緊係1月，今天應該很高興，好似有佢。黃秋生今天應該很高興。1月嘅，好似1月頭。但唔知係真係定咩啦？陣間又延期又成咁樣。都停產都冇辦法啦，因為佢其實。香港已經冇乜劇本係可以俾佢發揮咯。當然佢都話佢自己做唔翻啦。之前佢做嗰套乜鬼啊？失眠啊。係。佢都話佢自己做唔翻伊波拉病毒嘅演出。大佬。真係好難啊。係有啲難嘅。過巔峰期啊！即係佢嗰種癲喪嗰種係的確係已經未必做得翻。但係你叫佢上次做嗰套乜鬼啊？即係浸人落水浸禮嗰套咧，嗰套係唔記得咗叫咩？包嘢就浸鳩死啦，係不赦之罪咧，都點講咧？呢類型嘅角色都好可以俾佢做，但係純粹個劇本唔得啫，嗰套戲就都係咁都其實希望其實咁喺我哋嘅角度，梗係仲希望睇到佢嘅演出啦。咁不過佢停產都冇辦法啦，都差唔多啦，年紀都要退休噶啦，差唔多冇辦法。真係喎，所以都冇辦法。但係呢套《驅魔龍族》馬小玲就真係嗱，佢又話有原班人馬啦，即係編劇陳13啊，冇錯，係啦，導演、監製、編劇都係陳13，咁佢都係其中之前劇集裏面嘅其中一個編劇啦。係咯，即係佢電視劇好多個編劇啊，我覺得。係啊，即係你係都算係原班人馬㗎啦，其實。咁馬小玲就轉咗做吳千語啦，係啦，咁咪即係首先有黃宗澤先啦，即係尹天照就轉咗黃宗澤啦，跟住然之後就黃真真轉咗做蔡潔，好似係嘛？係蔡潔 TVB 嗰個嘛，係啦，跟住然之後佢呢度吊詭啲嘅，咁平時我哋最中意嘅山本一夫咧，咁就喺呢套戲裏變咗係啊呂良偉嚟嘅，但係變咗中國人啦，唉。即係變咗都係沒有一個無辜嘅龍一夫啊！係啦，係啦，咁又變咗沒有一個無辜嘅龍一夫。
咁跟住仲有呢個未來啊，就變咗呢個廖子妤啦。跟住然之後金正中冇出過場啦，就變咗沈嘉琪嘅。但係其實佢冇拍過嘅，其實佢有拍過嘅，佢有 casting 應該拍過啦。但係即係 cast 有佢應該係有嘅，有佢喺度嘅。但係佢應該剪晒喎直頭。係啦，咁然之後咧，竟然有朱柏康，但係朱柏康呢個角色咧係原創喎，竟然係嚇，有好似真係喎，係冇呢個佢藍波啊，係冇呢個角色嘅。OK，跟住就差唔多啦，因為其實你話個卡士咧就真係唔係特別大咯，之後嗰個。但係其實嗱，老實講，佢而家呢個人腳咧係好用 TVB 嘅人去拍 ATV 嘅嘢咯，係咯，差唔多係咁講。咁啊，講一講個劇情先啦。咁故事開始嘅時候咧，咁啊講呢個女主角咧就係呢個馬小玲啦。係。咁馬小玲個設定咧就係呢個即係佢哋首先佢哋本身喺呢個世界觀入邊有一種類似係殭屍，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哋而家要叫佢血族啊。血族好似勁啲啊嘛，即係好似妖夜尋狼啊嘛。即係我唔知點解。血族同人狼啊嘛。係咯，即係你變咗咪殭屍咪殭屍，我唔知點解要叫血族啦。咁總之佢哋殭屍咧嗰邊咧就即係佢首先個世界觀裏面係有殭屍呢個生物嘅啦。咁然之後馬小玲咧就係設定為咧要殺呢個殭屍嘅真祖。就係呢個叫將神嘅大魔王。係咁馬小玲嘅任務咧，其實淨係要殺盡所有血族同埋殺盡呢個馬小玲，唔係殺盡呢個將神嘅啫。係咁個故事開始就係咁啦個設定。咁然之後講佢一路喺度驅魔嘅時候咧，咁啊然之後就遇到咧呢個黃宗澤。咁黃宗澤亦都係一個血族嚟嘅。咁佢個設定咧就係講黃宗澤咧係一個嗰啲叫咩咧？二戰時期嘅中國抗日嘅遊擊隊係啦。咁點知喺一個機緣巧合之下咧，就俾大魔王將神吸血，咁就變成咗一個次級最強嘅血族啦。咁佢一心咧，其實就係想呢個唔係，然之後咧，佢就遇到另外一個同佢同一情況，叫做呢個要復生嘅一個細路仔。咁啊，因為佢哋相遇嘅時候咧，大家都係喺同一個情況，都係變成一個吸血鬼。咁啊，黃宗即係佢變成一個僵屍啊，唔可以叫吸血鬼其實。血族係咁啊，然之後咧，咁啊，黃宗澤咧佢嘅任務，即係佢成個故事講呢個主角咧，佢就係想幫阿復生，即係佢聲稱係佢個仔啦，我唔知係咪真係佢個仔嚟其實。咁咧喺呢度就好似唔係佢，呢度係唔係佢個仔？就算套戲都好似 ATV 唔一定唔係佢個仔嚟嘅。係，但係戲我 feel 到個最後都唔係佢個仔，佢只不過係佢哋相遇啊嘛。係咯，即係口叫老豆，但係其實又唔係佢老豆嚟嘅。咁啊，黃宗澤其實就係想阿復生咧，就係想變翻做普通人嘅啫，因為佢都係一個血族嘅殭屍嚟嘅。係。咁然之後咧，當佢哋即係然之後馬小玲同埋阿黃宗澤相遇咗之後咧，個故事繼續推進。咁另一邊咧，大魔王嘅另一個手下咧，就係由呂良偉飾演嘅呢個咩啊龍一夫。係。咁咧呢個龍一夫嘅目的咧，就係想將佢嗰個所有全世界變成血族啊，即係變成殭屍啊，咁就冇一個差別嘅世界啦。因為有晒啲咩即係大家都係一樣嘅時候，就大家世界和平，冇鬥爭。係。咁然之後咧，咁所以佢要達成呢個條件咧，佢就需要呢個馬小玲嘅幫手。係。咁繼續最後推進嘅時候咧，咁個故事咧就已經不斷地去驅魔啦。咁中間夾咗少少劇情咧，咁其實已經突然之間就去到最終決戰㗎啦。咁最終決戰咧，其實大魔王咧就想完成呢個任務咧，即係完成呢個將所有人變成血族嘅任務條件咧，就係需要馬小玲嘅協助。就要用佢嗰種叫咩九字真言，係，然之後將佢嗰個咩真龍之氣打落去嚿水晶度咧，咁就可以完成咗一個儀式，咁就可以將世界所有人變成血族。咁然之後打完嗰個儀式落去之後咧，即係因為龍一夫咧用佢嘅即係用馬小玲嘅朋友威脅佢咧，然之後將個九字真言嗰個龍之真氣打咗落去嚿水晶度咧，然之後就可以開始個儀式啦。咁然之後最終決戰完之後咧，
咁阿呂良偉咧就成功將個儀式開始啦。點知原來咧個儀式開始之後咧，發覺原來呂良偉自己係唔能夠承受嗰個儀式嘅將神之血，係將神之血係唔夠，然之後又個肉體又脆弱得滯，唔能夠承受個儀式嘅。點知入邊即係突然之間阿呂良偉就死咗啦。係咁，然之後啱啱黃宗澤又喺隔離喎，因為本身係最終決戰嚟噶嘛。係咁，於是咧跟住個儀式突然之後就夾咗黃宗澤上去咧，諗住完成個儀式喎，咁咩血月儀式喎。係咁，然之後咧跟住阿馬小玲咧就用最後一招唔知咩9字真言嘅咩震天雷。天雷震係咁啊，然之後將阿黃宗澤打死係咁，然之後咧就大結局啦。咁然之後個大結局咧係即係最後彩蛋啊！就雖然係打到灰飛煙滅啊，將黃宗澤，但係唔知點解冇講原因，黃宗澤又喺另一個空間度出現喺條後巷度，係啊，跟住煙咁樣出咗嚟，係跟住成功升多一級，係變成一個更強嘅血族，係然之後另一方啊，平衡世界又出現啦，出現真馬小玲，大家最中意嘅真馬小玲，係12,000蚊所飾演。咁然之後咧，真馬小玲出現咗之後咧，就有伏線準備期待啊！呢個驅魔龍族馬小玲2嘅出現，故事就講完啦。OK，呢套有咩要讚先？你覺得？啲動作清晰過殺手4。都真。因為殺手阿4咧快到我睇唔到，但係呢套咧雖然咧啲動作咧係差噶啦，係慢噶啦，但係咧其實我咁樣我都接受到，證明殺手阿4係幾咁唔好啊！即係我幾咁討厭呢種快鏡動作快鏡，即係我連呢一種比較清晰少少普通嘅拳打腳踢我都接受到啊，但係我接受唔到阿4嗰種咁快咁亂嘅一種打鬥。因為佢呢套臨尾嗰個最終決戰殺入去嗰場係好明顯 Matrix feel 嚟啦，係，即係佢冇走一個 John Wick 嘅感覺，佢寧願走 Matrix feel，即係啲人喺度踩牆跳嚟跳去咁樣嘅，係，但係至少都仲係清晰，係，仲係清晰嘅，即係一槍打落邊度，一槍打落邊度，點樣俾人捉算係睇得舒服。我心諗你阿邊個殺手阿4，因為揸住支機槍。喐住嚟射你都可以揈 cam 揈到我睇唔到，咁咧所以咧，我覺得呢套起碼係比起我上一套嚟講咧，呢套嘅動作已經係清晰簡單。哇，好大嘅鼓舞啊咁樣。咁啊呢套咧，我 feel 到咧，佢不斷地去重複嗰首音樂咧，係應該係舊版嘅音樂嚟嘅。我亦都希望部分似咧就唔 exactly 咯，係我諗應該係舊版音樂嘅重製嚟嘅。咁我覺得可能大家會追到嘅，即係如果大家睇過舊版或者係好中意睇舊版嘅，但係佢中間 plug 嗰首歌就一定唔係第一集嗰首咯。有歌詞嗰首就一定唔係，一定唔係。但係嗰首墊底嗰首配樂咧係咁喺度 loop 你 loop 到成10幾次咧，我 feel 到應該係舊底嘅改編嚟嘅。咁可能大家有得追到咧，咁啊希望大家就可能欣賞下呢個位啦。OK，咁啊交俾你啦，跟住。冇嘢讚啦已經。讚完啦，動作 OK。我要讚嗰個位咧，就係佢係點講好咧？從一個電影製作嚟講咧，呢個位要讚嘅。但係以一個觀眾角度嚟講咧，呢個位要屌嘅。嗱，首先佢講咗，從一個電影製作嘅角度嚟講咧，嗰個優點喺邊度先？呢一套啊，佢啊有一部分方天佑即係黃宗澤回憶同阿龍一夫咧喺度抗擊日軍嘅嗰段咧，係跟住流晒血流披面嗰段咧，係嗰邊好明顯地係 AI gen 出嚟嘅嗰 part。咁肯定啦，你睇得出佢嗰啲位係全部都係 AI 嗰啲感覺嚟嘅。呂良偉邊度係嗰個樣嚟㗎？係啊，直頭個樣都唔撚同。我當黃宗澤我都接受到嘅時候，呂良偉一定係 AI 嚟㗎啦。係啦，咁嗱，從一個電影製作角度嚟講咧，係大幅慳咗好多成本嘅。坦白講，係啦，咁呢一 part 係即係有嘗試咯，有嘗試啦。但係以一個觀眾角度嚟講咧，亦都嗱，我收翻先。從一個觀眾角度嚟講咧，係要屌。同時咧，亦都要讚嘅，即係用 AI 生成呢啲片出嚟塞翻落去咁樣咧。
嗱，以呢個觀眾角度嚟講啊，你去睇呢啲片，仲要睇到咁大穿崩位，仲要係一睇就知係 AI，毫無誠意，又個表達出嚟又唔好睇，同套戲本身交代嗰啲顏色啊，嗰啲氣氛啊，突然之間情調完全唔夾嘅，唔知點解又即係人啲動作已經開始類動畫咁樣噶，你見到係即係奇怪嘅，你睇得出係唔暢順嘅。呢一 part 咧，觀眾係會屌嘅。但係另一 part，如果觀眾見到呢款咁嘅情況，佢會讚嘅係咩情況咧？就係因為啊，呢套戲喺串流平台上唔使俾錢睇，所以就讚。唔係，我覺得仲有一個機會就係咧，即係呢種咁鬥泥或者咁假嘅嗰啲 CG 啊，同埋以前嗰啲特技咧，即係咁渣咧，其實係同以前嗰套我諗應該係有啲似噶嘛。以前嗰套雖然你知佢係假，但係咧你睇嗰套電視劇，仲要唔使錢嚟睇咧，係算 OK。所以我覺得可能會唔會係啲人睇呢個先覺得有陣味喺度咧？就係要呢啲咁殘嘅 CG，就係呢啲咁假嘅 CG。佢就係點講咧？即係佢 AI 生出嚟嗰 part 係直頭唔啱啊！即係你又見到呢啲位係啲位啲光影好差嘅，但係你舊底你 CG 你知呢套嘢係夠啊，即係一定係5毛錢特效噶啦嘛。即係打啲求其啲光影。係啦，跟住可能我手上面有個紫色光咁樣，咁啊就打埋去咁樣。係啊，即係唔係咁樣 AI 生出嚟，但係 AI 可以整到好真嘅，但係呢套就整得唔係咁真咯。係啦，咁就如果以嗰陣時啊 ATV 嗰個劇集嗰個質素嚟講咧，嗰5毛錢特效就係咁咯。但係佢仲有爆炸場面喎，唔好忘記。我嗰陣時有約會有爆炸場面喎，即係三個夫嗰啲喺度打咧，後期勁咗之後係有爆炸噶嘛，即係喺個唔知爛地咯。最尾我唔記得最尾係咪有個 final boss 羅喉定乜鳩啊？唔記得咗啊！係有個角色係 final boss 嚟噶嘛，即係三個夫係中 boss，係啊 pre final boss 嚟噶啫嘛。跟住後尾有個 final boss 出嚟一嘢立晒啲嘢，跟住又唔知幾條友集合力量打撚死佢嗰啲咧，即係嗰款嚟噶嘛係。但係呢一套就係冇嘅，呢一套個劇情係主力係擺喺驅魔龍族馬小玲度。係啦，咁要讚嘅位咧就係除咗啱啱所講啦嗰堆啦，另一個位要讚嘅咧就係咧呢套嘢啊，都算叫做有少少創新嘅感覺，我覺得有咩？起碼佢肯試先咯。但係我正想就係話呢樣嘢其實係佢只不過係將一個當年好創新喺而家都覺得 OK 嘅題材度偷咗攞嚟延展啫喎。但係佢就係冇，但係佢起碼佢係冇喺創新上邊係冇創新嘅喎。佢又細節上有創新嘅，我知我講。細節上佢係加咗平衡世界設定，因為佢變咗有點講咧，即係佢想撈 Matrix 啊嘛，你有啲槍啊，即係以前睇舊版係冇噶嘛 ATV 版，即係最多咪得碌棍。反而你話係想嘗試，我覺得佢有少少加咗夾硬將即係 reboot 新世界得嚟要冷翻舊世界，究竟想點咧？我之後就真係要睇，即係如果大家想睇，即係有2出嘅時候，就要真係想睇下佢嗰個編劇個功架啦。但係我覺得都冇機會，我唔期望，我唔覺得會有第2集咯。我唔期望咯，因為可能佢係咯，即係要讚嘅佢真係夠，佢很大膽咯。但係嗱，其實冇嘢好講嘅，已經講到冇嘢好讚噶啦。我 feel 到你好盡力噶啦，我已經好盡力噶啦，真係即係嗱，跟住落嚟就到屌啊嘛，係屌嘅環節開始啊！屌嘅環節開始。嗱，今日我同阿癲馬都有啲謝謝地嘅，真係，因為產能太高啊！呢個星期，再加上琴日個狀態太差，今日狀態太差，今日嘅狀態太差，咁所以都冇可奈何啊！但係都要提升下產能啊！咁唯有係同埋大家喺一個串流平台睇嘅時候，你有時嬲嗰個火嗰個憤怒值咪去到咁高啊？因為你冇課金啊嘛，即係你唔去到嗰啲咩殺手24啊，或者再之前睇邊套啊，嬲到我真係實想死喎！有幾套都係噶啦，女英外合咯，女英外合係抵讚嘅。唔係女英外合佢都唔係，其實女英外合仲戲過呢套咯。
咁佢即係呢一套戲起碼 AI generate 翻啲類似嘅嘢俾你睇啊嘛。你話即係求其畫個政府宣傳片嗰啲動畫片俾你就算撚數。咁所以呢套都算有少少自知之明咯。呢個位仲要讚埋先，有少少自知之明嘅，真係唔夠姜放上平時戲院咁樣排期上，因為佢知道一定撲街。佢係真係冇信心咯，係你睇得出佢真係冇信心。咁我哋睇完套戲之後都覺得係明白佢點解冇信心，都明嘅，有自知之明都係一個優點。係明白佢點解咁熬青，唔上。你如果一個星期嘅票房都覺得蝕到，一定蝕到撲街，一定蝕到撲街。所以佢寧願直接投。我好肯定佢第一日，如果佢第一日排期上啦，上咗嘅話咧，應該得頭2日有靚時間，之後咧都係俾人抌去朝頭早9點啊，夜晚10點半嗰啲咧。係，應該都係咁樣噶啦，即係一日2場啲時間差到撲街，跟住然之後中間全部都係優秀大都會咯，萬王之王啊，即係嗰啲咯，即係你預咗佢啦，但係佢有自知之明係好事嚟嘅。咁好啦，要屌嘅地方咧，就真係好多呢套嘢，多如繁星啊！選角先咯，其實選角咧，我覺得你 reboot 咧係冇乜問題嘅，即係用全部新人。咁你話係咁樣係唔會，老實講，你用 TVB 嘅人去拍 ATV 嘅嘢咧，係始終揸一截嘅。係，因為其實睇套嘢嘅人都係睇情懷嘅啫嘛。係，咁另外一個比較有對比度嘅，我覺得係即係同呢套戲有對比度就係《尋秦記》啦，《尋秦記》已經好多用翻原班人馬噶啦。係，但係冇江華。係啦，你冇江華，成套戲都搞唔掂。唔係成套戲未睇我哋唔知，咁起碼食回憶嘅。你見翻晒成堆主角喺度，反派唔齊腳啦，咁當然係冇連進咯。係啦，起碼見翻項少龍一等人啊，起碼你都知道呢套戲係回憶殺嚟噶。係咁呢套係好，即係佢好明顯食到你啲 G 點嘅，即係如果佢揾翻嗰堆人出嚟。係啦，咁但係驅魔龍做馬小玲咧，佢雖然個名係咁樣掛落去啦，佢亦都唔夠，我唔知係咪因為冇買版權啊？呢個我和僵屍有個約會係嗰啲呢個即係呢個系列佢冇買版權啊。咁所以佢只能夠用驅魔龍做馬小玲嚟頂住先啦。係。咁但係你冇原班人馬係搞唔掂嘅，你話我。回憶殺呢一 part 係真係爭好多噶啦，因為你已經用咗 TVB 嘅人啊嘛。咪最慘係你黃宗澤你都冇拍過喎，僵屍有嘅回憶都冇做過僵屍喎。係。係嘛？你話黃宗澤拍強劍電影版就話啫，揾埋鄭嘉穎一齊拍強劍電影版咯，咁都仲有啲機會喎。我覺得至少要有1-2個咯。唔係咯，你1-2個，但係佢係唔係佢有嘅，但係佢唔係真係。嗱，你黃真真以前係楊公餘啊，你唔會請到楊公餘出去拍㗎啦，收個山咁落去。係。咁你萬二蚊，你冇理由而家12,000做翻馬小玲㗎嘛？雖然都唔係話唔得。係。咁但係佢而家選擇咗用吳千語啦，即係叫做後生啲啦。係。係啦，咁但係你。方天佑，你揾翻個差唔多造型嘅得唔得啊？黃宗澤嗰個造型完全都唔係嗰個方天佑嘅。佢仲要臨尾戴副鏡都唔係戴。咪咯，都唔係即係你完全係覺得係佢係攞住尹天佑嘅名嘅另一個角色咯。係咯，即係完全唔係，完全唔係你睇開嗰個咯。所以就好棘咯，真係呢一 part 就。咁同埋馬小玲係唔需要靚噶嘛，係要需要個味道噶嘛。長腿啊，定有？咁你問題你揾長腿缽，你揾呢個吳千語係咪真係去翻嗰種感覺咧？真係個氣質真係冇，即係我唔係話個氣質係好定唔好，係你撈唔翻落去嗰陣味出嚟。咁所以唔係話即係都冇話做得差定唔差，係選角，我哋淨係傾選角，你已經搞唔掂咯。冇辦法，因為其實你選角係好難嘅，即係你要有翻咁上下嗰個年代嗰陣味嘅，即係嗰個感覺咧。因為呢套戲你同我講話呢套唔係回憶殺嚟㗎，呢套你當新故事睇啦，唔好呃人啊！大家都知你想回憶殺而家攞票房㗎嘛。係咯，如果唔係你唔需要加馬小玲啊。係咯，咪就係咯。即係你唔需要象翻嗰班名出嚟啦。所以咪就係咯，你咪整個新故事啦。你回憶殺你揾翻啲妝啊、啲造型差唔多啊。或者加多啲 detail 上去，會唔會有少少感覺啊？大家咪咯，跟住然之後你三本一夫你又唔敢用，你又要轉佢做龍一夫，你又個設定又即係你可以話改設定係因為平行世界，係咯。咁但係問題即係三本一夫呢個角色係即係
已經係嗰種叫咩啊？即係大家都係已經係膾炙人口噶啦嘛。佢呢個情況咪同尋秦記冇江華一樣咯。係咯，你就係你冇咗阿陳啟泰喺度係搞唔掂啊！即係我哋百萬富翁陳啟泰。咁但係因為尋秦記嗰個係後續故事嚟噶嘛。係。咁佢冇江華係合情合理喎，其實。係，因為佢連晉真係死咗啦嘛。但係呢套嘢 reboot 嚟噶嘛。係。你 reboot 點解你又唔揾阿陳啟泰做翻咧？係咯，你唔揾翻佢哋，或者你直頭改咗佢設定，即係你由三本一夫改咗做一個龍一夫，佢係連根本嘅設定都改咗喎，即係佢係。係咯，就係咁。佢係變咗一個係同呢個尹天佑係一齊做尹天方天佑。方天佑，佢係連方天佑，佢係連同方天佑一齊抗日喎。係。而本身三本一夫係對手嚟嘅喎。係。咁所以就好激咯，即係如果你話食回憶食唔到咯，呢個位即刻係咯，即刻食唔到，因為三本夫嗱，你話有可能陳啟泰太老啦，做唔到，但係啟泰十兄弟我有，係咪先？嗱，就算你唔係揾啟泰十兄弟嚟拍，都冇問題嘅，又成本問題，嘢唔想揾陳啟泰，然之後再續夾幫佢執翻啲皺紋啊，你唔想咁樣都冇問題，你揾蘇娜兩條友咪得咯。即係以前啊，有隊 band 叫蘇娜喎，我覺得蘇娜兩條友咪得咯，屌都勉強可以喎。咪咯，即係望下山望下海，麥卡倫。你試下揾佢一個咪得咯，都要頂住個雞頭先啊嘛。一個做方天佑咯，一個做咩咯？一個做三個一夫。即係佢哋嗰陣時俾人話似樣噶啦。咁啊，不過唔重要啦。但係跟住然之後，你仲要 cut 埋金正中個角色喎。即係你金正中以前阿杜汶澤喺ATV 版已經係一個核心人物嚟噶嘛，係，仲要冇埋球叔間機鋪喎。雖然揾咗好似話揾咗個嗰個人個妹嚟拍，我記得啲人係咁講咯。即係你見到個打小人嗰個阿姐咧，係嗰個人個妹嚟噶嘛。所以你同埋我嗰陣時我約會點可以冇機鋪啊，大佬？間機鋪都冇撚埋，咁點搞啊？搞唔撚掂喎。即係至少選角嗰方面，其實你一輸咗選角咧，呢套戲已經進入咗唔合格嘅成績㗎啦。因為你回憶殺唔到啊嘛，你回憶殺唔到喎，咁啊真係爭好遠㗎啦。其實你唔係即係你連揾翻啲差唔多氣質嘅人都揾唔到。係造型又唔跟，造型你又自己改咗咁樣，所以你可以話即係以前即係阿方天佑嗰個 look 係少少老土，即係喺而家嚟講。咁但係冇關係㗎，你都要做俾我睇。唔係，其實佢有原因㗎嘛，佢個造型咁撚舊，因為佢幾廿歲人㗎啦嘛，其實係170幾歲㗎啦嘛，佢已經。即係佢老土係正常㗎嘛。係咯，佢正常㗎嘛，老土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你冇理由成個 look 變咗咁潮啊嘛，佢着翻好正常嘅衫咯，所以臨尾係類 Matrix 嘅。係，但係佢仲要馬小玲個造型係冇高邊咯。我當你着嗰啲咩皮嘅短裙啊，超短裙啊，係冇咗個單馬尾嘅，冇咗單馬尾，就我有冇着 boot 咧？唔記得咗有冇着 boot？有着 boot，即係呢。但係唔係最尾嗰套咯，好似唔係最尾嗰套。係咯，中間係有着 boot 打交嘅。唔係，所以你咪覺得呢個馬小玲又唔係好似以前睇嗰個馬小玲。但係佢連原裝服裝都冇咯，即係全白佢都冇咯，佢全黑咯。所以有啲唔係咁得。即係喺選角嗰方面，其實如果你要我哋懷舊，俾唔到陣味，我哋其實已經扣咗好多分嘅咯。本身已經扣咗好多分啦。咁再加上即係嗰啲，我唔知佢嗰啲即係。可以幫佢兜嘅，因為嗰啲尷尬 CG 你可以話係，即係可以大家可以都係同以前致敬翻嘅啫。你可以致敬翻啦，即係都係5毛錢特效。係，即係嗰啲咩尷尬嗰啲讀嗰啲咩九字真言嗰啲，我都有佢啦，本身都有呢樣嘢噶嘛。咁但係個劇情本身就怪怪地，因為啲角色感情線咧，我唔知佢想點其實。係，即係啲角色感情線，佢又好似。即係佢，我唔知點解佢，因為我本身即係佢個劇情係應該係淨係講黃宗澤同埋，唔係黃宗澤，係黃宗澤同埋呢個即係方天佑同馬小玲嘅感情嘅啫嘛。
但係佢又好似夾硬要加黃真真落去，咁樣係咁侵埋啲線落去咯。咁佢變咗好似咧，方天佑同馬小玲嗰個感情線係好奇怪地曖昧咯，即係好冇乜理由，但係好似懶曖昧咁樣個劇情。因為以前 ATV 版咧，就黃真真個角色不嬲都係想灼方天佑噶。咁但係咧，因為方天佑同呢個馬小玲咧，我冇記錯啊，應該係咁上下。總之係經歷咗啲事之後，大家好似有個合作伙伴出現咗咁樣，即係個默契出現咗。咁之後黃真真我唔記得俾人殺，好似懟冧咗啊！俾人定嘅咩唔記得咗啦。係。咁之後先就唔會好似而家咁咯。我認為而家係佢哋啲感情線都好冇乜感情，其實睇落去。係你唔係即係你唔 feel 唔到點解啊？方天佑同馬小玲係有小曖昧嘅關係咯，我哋覺得曖昧嘅關係都冇真係大家喺度即係去落酒吧落啲 disco， 佢係揾佢個仔去 disco， 係咯，都唔揾佢，但係最後打完交之後拖佢出去咧，又變得好曖昧喎。喂，大佬好奇怪喎成件事。係咪落啲已經好撚奇怪啦？但我唔記得劇集有冇落啲啦。咁你落咗啲咧？喂，其實嗰個落啲嘅打鬥係不能夠引致一個打鬥，即係佢太弱啊！嗰條友走出嚟同馬小玲講：喂，我介紹啲朋友你識咁啊打鳩人，即係大家相識下，咁就變咗打咯。係啊，咁啊打鳩人。咁之後黃真真喺老鏈咁遠見到，就叫阿方天佑打人啦。我心諗黃真真飲大咗叫你打佢啫，你唔係真係咁癲去打人。唔係咯，黐線！黐乸線，你真係去打人喎，跟住。咁所以我唔記得 ATV 個版本有冇呢個劇情啦，我當佢有啦。咁都要屌嘅，其實。唔係咯，你即係你冇理由咁樣，即係啲咁唔合理嘅劇情仲咁樣抌出嚟噶嘛？係。咁啊，呢個第一樣啦，啲感情線好鬼怪，即係佢哋嗰三角戀咧，嗰個三角戀咧，好似唔係好成立咁啊！我覺得係，好似唔係好成立到佢哋嗰個三角戀啊！其實好難，即係無啦啦黃真真好似突然之間好似係發晒姣咁，一見到黃宗澤就發晒姣咁樣。因為佢唔係電視劇咁樣慢慢煲事件俾落去啊黃真真啊嘛。係。咁佢一下嚟到，原來之前黃真真俾阿方天佑救咗，即係俾黃宗澤救咗啦。係。救完之後就開始嚟料啦。跟住就發晒姣咁啦。係啦，咁你咪覺得怪咯。係啊，跟住然之後阿黃宗澤拖一拖馬小玲，就好似撻着咗咁啦。喂，大佬啊！咪雖然我知道可能以前嗰啲 ATV 可能真係會做得出呢啲咁求其咁尷尬嘅劇情，但係你如果真係即係你真係想做一套濃縮戲嘅話，要俾多少心機咯。係，即係唔好突然之間喂拖一拖手拖佢出去，即係打完交拖佢出去，跟住就上電啦咁樣，係咁大家就好似眉來眼去，好似好 J 咁啊！感情線唔得，佢呢個回憶殺做唔到，係跟住係啦，跟住然之後你個打鬥咧，我雖然話清晰，但係唔代表好睇啊。係，跟住又唔係好好睇啦。咁啲 CG 當你係致敬咁殘啦，咁簡陋啦。跟住啲台詞咁即係照咁尷尬，我都忍受到嘅，即係嗰啲咩血月乜鬼啊嗰啲，喂屌我聽到都尷尬，但係算啦。其實冇所謂啊，因為以前都係咁啊，係同埋以前都係咁尷尬噶嘛，所以我都接受到啊。咁但係問題你臨尾最尾嗰戰嘅時候，阿龍一夫咧開咗嗰個儀式嘅時候啊，跟住就戴咗一個嗰啲叫咩啊？嗰啲叫鬼面啊，係戴咗個鬼面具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咧，即係冇咗呂良偉啦個樣啦已經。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即係呂良偉唔打定係點啦，佢費事揾替身定點啦。咁於是咧為咗件事簡單啲咧，嗰個龍一夫嗰個角色咧就一路戴住個面具喺度打啦。係。唔係咁當然啦，我明嗰個成本係有降低到，但係問題係我哋睇得好無聊。係。因為你一路都喺度睇緊有個戴住面具，然之後做啲假 CG 嘅頭。然之後喺度打咯，非常之唔緊張同唔刺激咯，同埋跟住我冇諗過咁簡單解決咯，就係龍一夫係承受唔到嗰個儀式嘅。呢個位我都打過突，即係佢因為佢已經係佢儀式開始嘅時候咧，佢哋喺度決戰，
咁諗住話5分鐘內 KO 佢嘅，咁然之後5分鐘內真係 KO 唔到，咁個儀式正式開始啊，即係嗰個咩血月儀式正式開始嘅時候咧，跟住又夾咗阿龍一夫上去，即係阿呂良偉夾咗上去啦，跟住點知夾嘅時候咧就話原來我受唔到喎，跟住就死撚咗。咁會唔會嘥咗龍一夫呢個角色咧？佢至少應該都係今集嘅 boss 嚟噶嘛，即係我唔理下集係咪打將神先啦。今集至少龍一夫應該係今集嘅 boss 嚟噶嘛，仲要我睇咗成粒幾鐘呂良偉，然之後你同我講佢承受唔到個儀式自爆，啪咁樣死撚咗。咁會唔會係即係你會唔會令我有少少失望對呢個角色？仲有咧，呢個自然係令人失望啦，因為你突然間鋪到咁勁，最尾乜嘢炸爆死撚咗，就灰飛煙滅咁。其實同有少少內幕差唔多，你以為阿方中信係一個 boss 嘅時候，點知啪咁死撚咗？咁即係你嗰啲 boss 啊，你知唔知有魅力嘅 boss 係一啲中二病嘅即係中二病嘅劇情入面係幾咁重要啊？同我覺得以前即係要講少少以前馬小玲個角色先。以前馬小玲個角色咧，佢串嘴噶嘛，係。但係而家吳千語做呢款咧，佢係你都係話佢串嘴，但係串嗰個深度唔夠高咯。即係唔係點講咧？佢係串得嚟，但係冇乜吸引力。因為馬小玲嗰個以前9蚊萬2蚊嘅馬小玲啲對白咧，串人咧。就唔會咁一句短出咁樣就咩嘅，即係可能喺對白中間嚟串一串嚟，咁你就覺得佢高鬥妹嚟嘅呢個，就生人勿近，但係佢唔係，唔知呢個角色純粹我覺得係有少少惡意嘅串嘴，就令人係直頭唔討喜嘅呢個角色，我覺得。因為我睇連登嘅感想咧，佢哋就話係咩啊？由呢個御姐啊。變咗 MK 妹，係咯，就係咁咯，即係即係好淺層為鬥嘴而串人嗰種咯。本身係姐姐角色，但係變咗一個普通嘅 MK 妹角色咯。咁喺我諗喺嗰批人嘅心目中係有少少毀咗角色嘅，其實係毀咗，係真係毀咗啊！因為你高冷加有少少智力，即係嗰啲叫咩？即係串還串都分好多款噶嘛。係，即係佢唔係，佢係有種揶揄嘅感覺咯。即係咁樣就會你覺得哇呢條友都，但係佢又冇好惡意喎，即係純粹揶揄下你，即係咁樣就會覺得你會覺得呢個人係好難接近嘅，高冷啲嘅，加埋佢嘅造型啦，咁當然係，你會覺得角色嘅魅力出咗嚟咯。但係吳千語做呢個真係為串人而串人，即係叫炮仗頸啊呢啲叫。咁就冇咩意思啦，搞到個角色就呢個位係好大鑊，我覺得。咁跟住然之後就講有個角色係叫咩即係有個角色叫未來啊，就係廖子妤做嘅，同埋有個叫阿 Ken 嘅角色，我唔知我邊個做噶啦。咁總之咧，嗰兩個角色咧係嗱，我 Ken 呢套戲入邊，好似完全就咁笠住個頭嘅。係。咁我唔知乜問題，我覺得呢兩個角色咧，佢整啲插曲出嚟係好冇意思咯。我唔知點解要加呢啲插曲出嚟咯。即係因為佢講個劇情就係講阿廖子妤係本身係想做一個正常人，點知俾佢即係呂良偉係佢老豆嚟嘅。咁阿呂良偉係做咗呢個血族之後咧，就吸咗佢哋血，就令到廖子妤同埋阿呂良偉咧就成為咗呢個血族。即係殭屍，咁點知咧個故事就係講佢哋咧一路喺度幫阿呂良偉做嘢啦，咁然之後去到最尾嘅插曲咧就係講話原來佢哋兩個係唔情願做殭屍，點知俾阿呂良偉夾硬吸咗血，咁然之後咧就真係遠走高飛，兩個私奔咗就完啦。以前 ATV 版係張文慈做山本未來嘅啦，跟住80方啦，即係吳廷業啦。就做阿 Ken 嘅，我覺得。但係佢哋條線都長啊，我記得佢哋條感情線都長。但係你問題呢套戲個線就係我兩個好唔情願，跟住私奔，喂咁就完咗。咁喺我個角度就喂唔講都得啦。其實可以唔使講，我覺得。講嚟做，唔係你問題講嚟做乜啊？即係你本身係捉咗阿方天佑個仔阿復生，跟住然之後咧抌咗幾個血包喺度，然之後兩個私奔，咁就完咗。
喂，咁唔講都得啦，咁加落嚟做乜啫？即係你係其實係加未來呢兩個角色係想俾以前嘅人追翻定點啊？喂，呢兩個角色條線本身係好短好無謂，講咗兩句，我哋都好唔情願㗎，俾阿呂良偉吸咗，我哋變咗血族啦，我哋私奔啦，bye咁樣，唔講都得咯。因為我本身對嗰個即係嗰兩個角色嘅認識唔深，而佢哋兩個角色嘅發展我直頭唔想知先。然之後佢哋兩個最後咧，佢哋兩個又唔係啲咩悲劇收場啊，又點喎？就真係私奔走咗。即係過一個正常嘅生活，咁就擔心咯。咁佢完咗。佢着物點好奇怪，即係佢變咗中間有一段咧馬小玲訓練篇嘅。係馬小玲訓練篇，跟住企呢個黃宗澤黃宗澤調查馬小玲屋企即係家族啦。係嗰個同埋現時狀態啦，即係去個咩亞卡西圖書館嗰度睇全息影像，睇到全息訓練影像啊！咁揭開馬小玲啊，即係佢個鄰居馬小玲嗰個身世嗰個身世啊，定咩什麼情報咁樣？喂，嗰 part 係好無聊咯，即係嗱，我冇記錯啊，佢一開頭好似即係 ATV 版一開頭好似已經識九字真言嘅，係咪咧？我都唔係好記得。總之係我當佢一開頭已經識啦，或者一開頭唔識都冇嘅，中間啲但係 TV 版你時間夠長啊嘛，你可以慢慢訓練篇啊嘛。係咪先？係，我唔記得有冇，好似冇嘅，我記得就咁跟住，但係你而家呢套就唔同啦。呢套時間咁短，你仲搞個訓練篇出嚟？係最慘個訓練篇係咩啊？個訓練篇係冇練過九字真言硬 band 咯。係，然之後最後就突然之間就我自己訓練。一開始就話咁尷尬，我唔練。點知最後死死地氣都係繼續慢慢練。嗱，我當 TV 版就有啦，我唔記得有冇啦，可能有啦，有翻呢一場啦。但係你覺得呢一場適合擺喺電影度咩？可以即接話式咯。既然係咯，咪就係咧。既然你都已經係 reboot 嚟，你冇需要搞咁多嘢嘅，真。我完全諗唔到有咩意義。係咯，同埋嗰個咩亞卡西圖書館嗰個意義不大咯。係，即係你知，意義不大。因為你講係變咗係佢係成個圖書館嘅設定就係為咗解釋背景。解答問題係直接係一問一答咁樣去講設定啊，係好低手嘅劇情，直接話你問我講，你問我講，咁咪解決晒咯，咁咪解決晒佢嘅疑問咯，大家嘅觀眾嘅疑問我都解決埋。佢呢個就係好似之前三個無雙咁啊，喺度解釋嗰個唔知咩武器咧。哦，係。可能劉嘉玲喺度講一大段嘢咁樣，即係你嗰種感覺係好無聊，好低手，好低手，好渣。即係你直接咁樣問咗一條問題，答完咁啊，觀眾就解開晒佢哋心中嘅疑問。咁啊好 smooth 咁咯，係好似好 smooth 咁，但係成件事好悶，好低手。既然你都 reboot 嚟，你試下用其他方式去令阿放天，因為放天有角色本身已經係私家偵探嚟噶嘛。係。佢私家偵即係呢套戲嘅私家偵探啊！我記得 ATV 版係好似係差佬嚟，我記得。係。咁呢套係你私家偵探嚟噶啦嘛？點解你唔用巧妙咁運用放天佑呢個角色嗰個職業去調查下嘅自己鄰居馬小玲係做緊乜咧？係，你最慘係咩啊？最慘我一開始睇咧，我真係以為佢係亂講嘅啫，佢係私家偵探。係。點知去到劇情嘅中間，原來佢真係私家偵探。真係私家偵探。我心諗一開始我以為佢係鳩噏嘅咋。咪所以咪就係個，因為佢係唔着重佢呢個職業喎。係啊，去到最後咧，為咗夾硬兩條線拍埋一齊咧，原來佢真係私家偵探嚟嘅。咁所以咧，佢同阿馬小玲可以喺嗰個地方同一時間出現。但係佢對於佢呢個角色本身個私家偵探嘅設定咧，係冇描述咁滯嘅咯。係咯，所以就其實你可以好多方法去引啊放天佑去查佢鄰居馬小玲嘅身世。係，咁但係佢又冇做到，佢寧願成立一個亞卡西圖書館，一問一答解決晒，一問一答解決晒啦，俾埋全息影像你睇。係啦，咁就係有啲嘥料咯。既然你 reboot 得，你就玩盡佢啦。即係我意思係佢嗰個編劇係懶咯，係，即係直接揾個百科全書咁，我好似睇緊維基咁，你一問我一答，你問我一答，劇情圓滿搞掂，係。咁咪低手，因為你係要我慢慢去個劇情係慢慢推進噶嘛，你唔係突然之間話，有個圖書館乜都可以答晒所有設定，答晒所有問題，咁咪
係做到嗰樣嘢嘅，但係我覺得個編劇係低手少少咯。所以唉，令我好失望。不過咧，有一樣嘢咧，我就覺得唔應該屌嘅，但係亦都唔應該讚嘅。但係你應該覺得慶幸啊，就係啊，馬小玲個角色係吳千語做嘅喎。係啊，吳千語已經拍好多爛片㗎，我就覺得。但係原本係話原來係想俾薛凱琪做。嗱，唔緊要，你講，聽我講埋先。有吳千語咧，已經係一個爛片嘅指標嚟。當你見到吳千語喺一套電影裏邊出現，你有心理準備。你知道呢套戲一定係乜乜 XX 同埋象馬戲團嘅。咁但係咧，同時呢套戲咧有另一個爆點喎，就有劉心悠喎。劉心悠已經係我覺得係已經係上一代甚至當代啦爛片界嘅終極王者，我覺得。自從睇完佢《天生愛情狂》，睇埋嗰套九龍不敗，佢真係，如果呢套戲入邊見到劉心悠，你要打醒12分精神。呢套戲一定，唔係應該話你唔使驚。呢套戲一定會令到你荷包受損，係令你荷包受傷害嘅，肯定啊！我可以咁講，我即係8成至9成嘅機率，劉心悠一有劉心悠嘅電影咧，你預咗跌錢嘅你要，你慶幸你入去場睇嘅時候，咦冇劉心悠喎，咁應該仲有啲機會。一見到劉心悠一出場咧 ，OK， 你已經知道自己睇一套爛片，真心。但係呢套戲最勁嘅地方就喺集結咗佢兩個喺度。以前阿邊個唔知仲有拍嗰套咩黃百鳴嗰個乜鬼開心魔法定乜 Q？ 係你見到個名咁樣，都知係勁嘢嚟嘅。再加埋黃百鳴喎，呢個年代嘅黃百鳴。係咁，所以都俾心機我真係我講。呢套戲係我第一次見過咁有料嘅女主同女配，真係好有料。呢壇嘢係最強嘅兩個，係我期望佢哋之後會有再拍一啲合作啦，咁就會更加好。但係回應翻你剛才所講，就係話本身諗住揾薛凱琪做，係我唔知睇咗個拍出嚟嘅效果係點先。但係你我覺得無可無不可嘅咁樣。唔係因為我已經唔係好記得而家薛凱琪個樣係點，所以我已經用翻以前睇閨蜜嗰陣時嗰個。因為佢而家個樣已經唔係當年閨蜜個樣噶啦嘛，所以我薛凱琪都40幾啦嘛。唔係，但我已經唔記得咗佢個樣係點。我記得佢以前個樣係點。以前咩以前先？即係奇洛李維斯回信嗰陣時啊。可以咁講啊。哇，咁我好細個嗰陣時佢都。但係而家個樣已經係我回憶唔到佢個樣係點噶啦嘛。個樣已經係完全唔同晒噶啦嘛。香港樂壇最後一個少女啊。係咁講啦。係咯。講完都唔面紅噶喎，唔係即係啲人鳩噏啫，啲報紙好鳩噏嘅啫係嘛，佢自己都唔會咁樣講自己啦係嘛。係，咁啊，我覺得冇乜分別咯。你就算換個角色都唔會太救到套戲嘅，因為你對白唔得啊，啲對白做唔到個人設出嚟。係咯，即係個設定就，即係你同埋啲設定咧，我都唔知點搞嘅，即係你而家係真係想做第2集定點咯？因為個設定又講到話女主角如果即係流眼淚就會破功破晒冇晒功力啊咁樣，然之後你又好似想出第2集咁樣，又即係又有伏線咁樣。係臨尾整翻個黃宗澤蘇個高濕咁，又未死，跟住又出翻舊馬小玲出嚟。舊馬小玲係已經係喪屍化咗咯。係咯，都唔知即係。問題最差係咩咧？我係冇興趣想睇第2集嘅。係呢樣先大鑊，我覺得最嚴重係呢個問題。就算你好似睇 Marvel 咁樣，最後個彩蛋睇完你都唔想咁又點啫？咁嗰種感覺就係你完全冇興趣再想睇下一集嘅感覺。咁我覺得套戲係接近完全失敗咁滯噶啦。咁啊係時候俾分啦。都唔係接近，係已經失敗咗。係時候俾分啦，10分。我覺得呢個12月必睇嘅嘢一定係呢一套10分。唉，我10啦，俾唔到9啊！即係俾唔到9。我唔知用邊個位可以令到我扣嗰一分。我搵唔到一個位俾扣。係劉心悠加吳千語咯。
我即刻交分，我修正我9分。點解先？因為即係因為你有心理準備。好難見到佢兩個同台嘅大佬。係啦，所以比較即係我覺得就算舊嘅 fans 都唔會 buy 㗎啦，我覺得。我諗應該舊 fans 一睇到頭十分鐘應該走嘅，即係直接踢走咯。即係好似我呢啲唔係太熟舊嗰套，咁睇，即係就咁用一個普通人去睇呢套電影，一定唔得㗎啦。咁即係你，但係你問題你賣，即係我都知邊個係尹天照，我都知邊個係以前馬小玲嗰個樣。你都知邊個唔停？我知邊個。你都知邊個張文慈添？因為你有睇《歐文爾夢》啊嘛。即係將神任達華。你係咪有睇《歐文爾夢》？有。咁原班人馬。你問題你識晒呢班人，你知道即係我以前睇過啲片段，你知道而家呢一套係完全即係選角上係完全敗北嘅時候，已經係冇辦法去扣嗰一分嘅我。即係我喺我嘅角度就係你連舊嘅 fans 你都滿足唔到，新嘅人就咁睇呢套戲會更加苛刻，甚至會鬧埋你嗰啲爛 CG 嘅。喂，我已經對你好好，我唔鬧你嗰個爛 CG，我話你係致敬㗎咯。即係你嗰個爛 CG，我而家接受都係因為以前都係咁爛嘅啲 CG。咁我就算啦。但係你如果係一個完全冇睇過《我和殭屍有個約會》嘅人，就咁鋤你呢套戲。喂，你會令到嗰個觀眾係會俾10分，所以我俾10分。OK，我俾9分，即係拉勻9分半。好，咁啊，就咁啦。就咁先啦。今日係咁多。好，係咁。產能過剩啊，唞一排先，大家。係要休息下。好，再見。拜。